早晨，大家咁多位好，今日係2026年嘅8月24號，咁都係講我嗰個做法啦，開市第一擊。咁開市第一擊，咁見到啦，頭嗰三支竹未正式開市9點半之前咧，都係陰燭喺5分鐘圖裏邊。咁都估計佢今日會向下插噶啦。咁喺9點31分啦，我就打咗個示範嘅動作啦，650S，S 即係 sell 咁解啦。咁我揾翻650就大約喺呢個位。OK，佢今日都冇戳翻上去，俾個更靚嘅位我估啊。咁結果佢睇1分鐘圖，佢戳下就喺呢個位置做咗個 sell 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就 set 咗 target 1啦，就550啦，止蝕就690，即係輸40點俾佢啦。OK，咁結果去到600點，因為佢係戳下，即係25600嗰陣時，睇1分鐘會清楚啲，係啦，睇1分鐘圖，嗱你會見到佢呢度中間戳下，呢度又戳下，咁去到呢度戳翻上嚟嗰陣時，我就先食一半先，咁穩住咗軍心嚇，起碼有翻50點利潤，唔會今日白做。咁另外一注咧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咁到咗 target 1我都食埋，咁550，即係呢個位。當然後邊仲有嘅，但係唔好貪心啦。我食咗我今日足夠嘅，咁百幾點，咁收工算數。咁其實成個過程咧就係朝頭早9點坐定定啦，跟住去到9點41分食牌就完咗啦。咁其實成個操作都係10分鐘到嘅啫。咁有時會快啲，有時會慢啲，有時候會坐耐啲。總之就係開始第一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加入我呢個示範群組啊，記住係示範，唔係任何投資買賣建議，純粹我個人嘅示範，操作嘅示範，教學用途大家研究下。咁就喺下邊留言，我就會加你入去我呢個群組裏邊。大家有問題亦都可以喺個留言度發問。好多謝各位，拜拜。